大家好，我係輝哥仔。咁今日咧就會帶大家去睇一睇之前講過嘅深圳 Costco 啊。不過講真，深圳呢個 Costco 嘅位置咧就確實唔係好方便嘅。佢雖然話喺紅山站附近啊，但係喺紅山站如果要行過嚟咧，都要大概十幾分鐘㗎。同埋佢如果搭巴士過嚟咧，都唔係好方便。佢哋之前有呢個紅山地鐵站嘅直通巴士啊，但係依家咧好似唔知冇晒啲標誌咁樣喎。呢架車咧都唔知係去邊嘅。不過佢咁偏嘅原因都好大機會係因為呢邊比較平啊。喺入去之前咧，大家如果有嘢想放低咧，都可以放低喺隔離呢個順豐站度有個寄存點嘅。包括你喺其他地方或者 Costco 裏邊買完嘢出嚟咧，咁你想入翻去再買多次都係可以嘅。咁呢個 Costco 嘅會員咧就係299蚊嘅正價，但係我喺網上平台買嘅99蚊，然後會有張副卡俾人分走咗出去嘅。咁99蚊一年啊，我覺得如果你成日嚟買嘢就真係唔貴嘅，同埋個試食點咧都比較多，尤其是係禮拜六日呢種時間。不過對於俾人排隊試食呢個管控咧就唔係做得咁好啦，成日會俾人插隊啦。澳洲的呀，我們都是澳洲的呀，比較脆，比較爽滑的啊，很好吃啊。我之前都有喺 Costco 退貨嘅經驗嘅，佢基本上如果你淨係買生活用品，唔係買電子嘢啊嗰啲咧，有機會係可以無條件退貨。Costco 咧佢有自家品牌 Kitland 嘅，Kitland 咧就係佢本身 Costco 自己出嘅一個品牌。呢個品牌咧喺外國咧都有嘅，我其實都行過加拿大同日本啊嗰啲 Costco 嘅，發現深圳呢個 Costco 咧其實賣嗰啲嘢係真係有外國嘅嘢嘅，喺其他國家嘅 Costco 見到嘅嘢呢度都見到。其實一路行咧都發現佢其實有啲嘢都幾抵嘅，好似呢個麵包咁喺香港應該都要唔少錢，楓糖啦都可以飲到好耐，生果啦、椰子啊，勁大粒嘅藍莓。22mm。可以看一下野生海捕的紅蝦刺身，手可以看一下。給你紅蝦，現在每盒減12。之前嘅榴蓮係好似唔係咁樣包裝嘅，佢依家就得翻一個細細啲嘅窿啦，可能驚啲人係咁喺度拆開嚟揀啊咁樣。呢個泰式鳳爪係最近先出嘅，感覺都唔錯，就咁樣睇個份量都幾抵食嘅。除咗有烤雞啦，仲有豬手、排骨、雞翼嗰啲。麒麟瓜啦，看下小裡面水帶有的，你拿一個就好了啊，它有啦，它不是拿了嗎？不是那個穿那個顏色的。歡迎試吃啊，海那個啊，好多嘅嘢飲啦。佢凍櫃除咗有嗰啲雪糕啊、急凍蔬菜、肉類咧，仲有好多呢啲預製菜。如果買翻去間唔中攞一包出嚟做正餐咧，都唔錯嘅。預製菜最緊要就係嗰啲乾淨啊，同埋冇化學嘢呢個問題啊，個人覺得。好多呢啲醬啊，咁有時家庭嚟用咧，呢一支一大支確實係太多嘅。
不過佢就起碼可以一支一支咁賣，唔係一桶一桶咁賣咯。油嘅話，呢度都有唔同嘅選擇，咩芥花籽油啊、橄欖油啊，跟住 Kirkland 呢隻油咧，就的確係外國都會有嘅。呢個鮮花櫃就好似個個 Costco 都有，但係好似基本上冇人買咯。咁呢度有呢隻水奶啊，水奶咧個人覺得係幾方便嘅。咁樣扭開個蓋，可能有啲人會再加熱少少啦，助熱佢啦。跟住裝個即棄奶嘴就可以直接俾小朋友飲。喺加拿大湊住個 BB 嘅時候都俾咗唔少水奶佢，但係翻到嚟估唔到第一次見到水奶係喺 Costco 咯。好，我哋今日就行到嚟呢度先，咁睇埋佢呢個賣熟食嘅地方啊。佢有漢堡啊、炸雞、披薩嗰啲啦。最近咧就多咗個壽司卷。但係佢壽司卷咧又唔係三文魚卷啊嗰啲喎，即係佢都係嗰啲蟹柳青瓜啊嗰類啦，最多都係熟嘅吞拿魚蓉啦。但係佢個熱狗係比較好食嘅，腸就有啲汁水咁樣。咁啊汽水區咧，佢之前咧係用呢個百事可樂嘅，但係突然間咧佢轉咗做可口可樂喎。咁我覺得有得飲，梗係要飲可口可樂啦。雖然佢喺國外啊都有賣嗰啲車胎嘅地方啊。但係我估唔到喺大陸咧都有呢個部門。另外就係呢個會員中心，你可以喺度退款啊，或者辦會員、退會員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就行到嚟呢度。如果想睇我更加多嘅片，記得 follow 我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